頭先佢阿媽打俾我啊，佢話咧見到一啲靚嘅和服咧，可唔可以買一件俾佢？啱啱呢度又有和服，使唔使睇下，柏偉？有啱嚟嘅喎。買一個和服啊，入邊嗰啲喂，唔好行佢啦。要唔要啊？因為你今晚問下佢要邊隻色先啦。肯定好貴。和服好貴啊，真係。買唔買啊？我唔夠錢肯定。唔緊要，我幫你補貼最尾嗰啲好冇？我仲要買衫俾阿爸。唔使，我幫你補貼埋。你俾你俾咗，你剩翻個400蚊，我幫你買2件衫俾阿爸，1件和服俾阿媽，制唔制？但阿媽話一定要留翻啲錢嘅。留翻1蚊俾你。OK？得個1蚊咋？好，就咁啦嚇。咁你冇晒錢啦，依家已經。喂，依家已經。唔得啦。但係咧，聽日迪士尼咧有個限量嘅車好正，真係。咩限量啫？海上迪士尼有一架車好靚，限量版。咩啊？佢蛋糕。係喎，嗰肚喎正。使唔使？好，唔該。